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今日就嚟到呢個半烤凝膠貼比拼嘅下集。咁上次講咗4個我覺得比較好用、值得推介嘅牌子啦。咁未睇上集嘅朋友，記住喺 channel 嗰度或者下面嗰個資訊欄咧揾翻上集嚟睇翻咯。今日咧就會講埋剩翻呢4個我試用完覺得麻麻地嘅牌子。有興趣想知多啲嚟避雷嘅朋友咧，就可以睇埋落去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入正題啦。接住落嚟要介紹嘅呢係一個日本嘅品牌叫 Gel.me 1，咁呢個牌子本身係有出開呢個 soft gel 嘅，而 gel 凝膠貼呢係佢近年一個新嘅 product line 叫 Petally。目前佢嘅款式選擇都唔算好多，我買嗰陣呢大概出咗20幾款唔同嘅款式啦。咁佢一盒呢會有20貼，佢嘅尺寸呢可能為咗配合翻日本女性嘅手都比較細。而我自己嘅話呢，我指甲算係一般尺寸啦，唔算特別大咁。咁我勉勉強強都可以一盒貼到2次嘅，不過就會有幾隻個 size 可能會偏細咗少少咯。咁日系嘅風格呢，都係比較一啲輕熟女啊、溫柔路線可以返工嘅設計嚟嘅。咁我覺得貼咗上手，尤其係我試用嘅呢一個粉紅色嘅款啦，我就覺得真係太過透啦。貼咗上去呢，指甲上面嗰個游離線係可以好明顯見到嘅，就同佢個盒上面嗰個介紹圖嘅色澤飽和真係爭超遠。藍色嗰款個色差就細少少嘅，咁所以想買嘅話呢，都要留意翻會有呢一個色差嘅風險啦。咁貼咗上手其實佢都幾貼服嘅，冇乜出現一個卡頭髮嘅問題，但係佢嘅光澤度呢就有啲差啦。貼咗上手第2、3日呢，嗰個光澤感已經開始係好明顯咁磨蝕咗，望落似油咗指甲油而唔似係甲油 gel 嗰個質感咯。咁呢一點同我嘅預期差距都有啲大嘅。另外就係我試用咗2個星期之後諗住卸啦，咁我就係用滴卸甲水慢慢搣個方法嘅。咁搣完之後呢，佢指甲上面呢都會黐咗一啲嘅圍膠，我需要再用卸甲水去抹一次。咁所以以呢一個價錢嚟講呢，我就覺得佢整體表現都有啲遜色，咁我就唔會再回購啦。咁接住要講嘅呢2個呢，都係淘寶嘅一啲廠商款嚟嘅，即係佢哋可能個生產商整咗一啲比較大路普通嘅設計去俾佢嗰啲鋪頭試用啦。咁如果 OK 嘅話，你自己就再落單去生產咁樣。咁所以呢，佢哋嗰個設計都會係一啲好普通、好大路、冇乜特色嘅。咁但係價錢咧都唔會好貴，兩者之間咧做得比較好少少咧，就係呢一個 NG 嘅系列，即係佢嗰個 serial number 會係 NG 開頭噶啦。咁佢一盒咧會有20張貼紙，一般嘅指甲型咧都可以用到2次嘅。如果嗰個鋪頭有俾一個平面圖你參考嘅話咧，我覺得佢出嚟嗰個真嘅甲貼同佢個平面圖都唔係爭好遠。但係咧，佢嗰個光澤感咧就都幾差下嘅，貼咗上去冇幾耐咧，就已經唔會有嗰個令新嘅感覺，反而似平時買嗰啲好 cheap 嘅普通貼紙咁樣。咁只係咧，佢嗰個貼合度咧會比貼紙好少少，即係嗰個弧度唔會話跳得太犀利咁樣啦。咁同埋有一點 OK 咧，就係我試用咗10日度啦，佢都冇一個洗頭勾頭髮嘅情況嘅。但係點解我即係10日之後就已經忍唔住要換呢？就係我有一日放工翻屋企咧，發覺我手指有幾隻都係側邊或者指尖嘅位咧係成忽刮甩咗冇咗咁樣。咁我都唔係好知或者唔係好懷疑佢其實幾時係刮甩咗嘅。即係有好幾隻都係咁，之後呢，我就忍唔住搣走咗換走咗啦。咁所以我可能都會用埋呢10隻嘅，因為佢個款式都其實我幾中意。但係你話回購呢，我就唔會再買啦。而另外一個淘寶廠商款呢，就係呢一個 JK 嘅系列，即係佢嗰個 serial number 係 JK 開頭啦。咁呢個款呢，一盒係會有18隻嘅，所以就用唔到2次。多出嚟嗰啲咧，你可能要同其他款式去做一啲搭配咁樣啦。除此以外咧，其實佢缺點都幾多嘅。首先就佢上手嗰個色澤度咧都幾低，同我喺佢鋪頭介紹嗰個圖片比較出嚟咧，嗰個效果都爭好遠嘅。貼出嚟佢喺手指上面會好透啦，嗰個游離線都幾明顯。咁另外咧，佢係一種刻意凸顯你弧度嘅設計啊。即係如果你啲指甲咧唔係好似我咁攣嘅側邊係，而係比較平嘅話咧，佢會調翻轉喺中間位特別凸起，等你望落去嗰個弧度會幫你修飾翻，好似飽滿啲靚啲咁樣啦。咁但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弧度其實都已經好大啦嘛，咁我貼咗呢個上手咧，我身邊啲朋友啊親戚咧就話好似夾腫咗啲手指咁樣，超級醜樣。
另外就係佢嗰個膠可能質量唔係太好啦，所以我照完燈之後呢，佢係有少少縮膠嘅情況嘅，側邊呢啲邊位會皺埋咗啦，同埋亦都好似頭先講咁，佢會有啲缺口出咗嚟。除此以外呢，我諗住佢既然係有凸顯弧度設計，應該個邊位係修飾得好啲啦。點知隔咗2-3日我洗頭嘅時候，佢都係會有勾頭髮嘅情況。咁除咗佢嘅價錢係幾平之外呢，其實我都唔係好覺佢有一啲明顯嘅優點咯。咁所以其實剩翻呢幾隻呢，我諗我都未必會用啦。咁頭先嗰個倒數第2名都已經咁差啦，唔知大家對於呢個最後1名會唔會有啲期待呢？咁喺我心目中嘅最後1名呢，就係呢一個叫做 Cinepin 嘅韓國牌子。佢一盒呢會有24貼，分別係2張各12貼咁樣，無論個花色啊同埋大細呢，2張都係一模一樣嘅。咁要用上2次，基本上都完全冇問題。呢一個設計呢，都係嗰種韓風啊暈染為主啦。相比其他嘅韓國品牌呢，佢嘅價錢其實都幾平嘅。咁不過因為個牌子可能都比較新，提供嘅款式選擇都唔算好多啦。咁而我嘅試用體驗呢，就係佢係擁有晒頭先講過各個牌子所有嘅缺點嘅。首先第一就係佢嘅夾貼係比較厚啦，係8個品牌裡面最厚嘅嗰一個，而佢嘅貼服度呢，亦都係最差嘅。第二就係佢嘅光澤感亦都好低啦，貼咗上去其實冇幾耐，你已經見嗰個光澤感好快咁磨甩緊㗎啦。咁而第三呢，就佢都係嗰種刻意修飾弧度嘅設計嚟嘅，咁所以我貼咗上去呢，都會有嗰一種手指夾腫咗嘅效果。除此以外啦，喺我用咗嘅第3-4日開始呢，就已經見到個邊緣位慢慢開始翹邊，同埋亦都喺指尖嘅位置出現一啲崩咗啊缺口嘅情況。咁我真係為咗要完成呢個測試嘅目的呢，就好辛苦忍到第9日，就終於忍唔住要卸啦。勉勉強強佢都有一個優點嘅，就係因為佢嘅黏性都比較差，所以喺卸嘅時候呢，只要喺水流下邊慢慢去撕呢，都已經 OK 㗎啦，亦都完全冇圍膠嗰個情況嘅。咁但係我哋貼夾貼唔係為咗去卸夾㗎嘛，所以呢一個品牌呢，我就覺得如果大家唔係有一顆試服的心嘅話呢，就真係冇乜必要特登買嚟試啦。好，咁就終於講晒8款我試過嘅 Gel Nail 凝膠貼啦，唔知大家睇得開唔開心，有冇得着呢？咁其實我自己咧就真係為咗比拼啊同埋試嘢咧，先至買咁多個款式嘅啫。因為我自己嘅個人習慣咧，其實就比較貪心，我2-3日到啦，就已經會開始忍唔住手痕想換款。基本上平時我自己貼夾貼嘅話咧，都唔會超過5日嘅。所以對於我嚟講咧，呢一個 Gel Nail 咧，佢其中一個最大嘅特色就係佢持久啊嘛。咁佢黏貼度都會相對比較好啦。如果你好似我咁成日都會換款嘅話咧，第一就係佢個價錢會比較貴啦，同埋佢黏貼得咁好咧，成日係咁又撕又搣咧，始終都會有機會傷到你嘅指甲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好似我咁花心嘅朋友咧，就唔係咁推介你試呢個 Gel Nail 啦。咁但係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個人習慣啦。其實呢一個 product 咧係都幾好用嘅。如果大家想支持下我試更加多唔同嘅 product 咧，就係記住 comment 同埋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咁之後我會有更加多唔同嘅產品試服比評，咁可以再同大家 share 一齊交流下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